見到救星啊！見到救星啊！唉，我哋登山直行呢度。係，今日你帶啊？唔係啦。我都用呢個方法，睇唔睇廁所？好多嘢都做假，即係咁樣信由你啦，唉，可能佢又做假。啱，唉，講得好，最多佢做假。繼續行，行完之後發覺行錯，仲要回頭。你退咗嗰個？冇錯嘅，仲要回頭，但係嗰隻腳好奇怪喎，入嘅時候咧好兇惡，出嘅時候唔理我哋。有時好多人。唉，頭先大把事啊！唔係啊，佢嘅主人。好啦，鐵線公主。我哋喺香港行。各位同志，每人隨跳。嚟啦，咪知啦。攞皮都好近啫嘛。跳啊！今日好有咩橋啊？你係咪幫我影相啊？入之人個果園啊，你睇佢圍住咗㗎。80年代，因為嗰時通街都係劏蛇咯咁啦。係，咪即雞食蛇膽啊！佢哋啊，即刻食㗎嘛。咯，係。就鬥喺嗰度，我鬥喺嗰度行嗰啲，慢啲。嗱，你行得埋就係咁滯咯，行得埋真你見唔到啊！真係佢喐佢，個都唔喐佢行過。頭先你仲貼埋佢咁樣，即係我咧你埋得滯啊！埋咗係我頭先唔喐㗎嘛？你啲肉係咁喐，啲肉係咁喐，係咁震，係咁震啲肉。係啊！我唔仔講你好嘛？犀利啊！佢唔係呢。睇雕啊！膠作嗰啲嚟嗰隻，唔係虎頭蜂嗰啲黃，嗰啲黃腰蜂。車搭掛行出去，佢都有車搭掛啦，call 下 Uber 嚟。唔係啊。嗰啲魚塘嗰邊嗰啲路啊，唔係。